小飛俠同阿小飛俠帶領。哇！呢個加強版嘅單車仔啊！好對我哋呢個新進嘅冠軍毛仔。隨便出去反手。出去真係幫咗佢啊！等佢學習。係嘅。阿 Sam 好波，2-0。15分啦，15分啦，可以快捷咁調整啊！冇射術，係啊。邊個冇射術？哦，頭先嗰個18冇射。阿 Sam 好波，4-0。散咗對翼喺個波頭背脊嗰度。喂，4-0啊！單車仔加油啊！陣容強大。Yes！ 哎呦！阿 Sam 已經攞咗4分啊！又係一封啦！靚啊！小飛俠認真啊！又俾人哋，小飛俠做 key 波喎，唔係，又係想上 key 波，好特別嘅 key 波，最緊要識揾界界，最緊要識揾界界。哎呀！咁入嚟踩界喎，但係入嚟後腳踩界。係你入嚟嗰陣時踩界啊！呢波咪泄氣咯，個波交俾人哋。哦，呢球唔計。未熟悉規例嘅。你打人哋嘅射手攞到個波，佢仲褪後邊，咁你做乜嘢係褪後邊？嗰你又咪真係咁咪打唔到波㗎？嗌邊啊嘛？又一個搶斷，2打1，跟進啦！小飛俠。小飛俠喺你隔離啊！個波6-0啊喂！全部都係有歐手，老闆自己有。又搶到喎！阿佳搶到喎！真係射咗。好波！大上半場揾隊友，翻去。好波，差少少。翻後，冇仔翻後，慢慢揼。喺阿叔叔面前，企喺前面，企喺前面，企喺前面係啦，啱啊，保佢位。綠色衫係你嘅，喂，綠色衫係你嘅，高仔。3分，哇！咁啊係啊，佢前錯6-3啊！一入一球波爭。阿 Sam 入咗6分啊！揾堂主㗎啦，你唔使睇啊！射得。嗱，方老師睇下會唔會？哦，無人之境，哎呀，差少少。哎呀，俾啊，陳 Sir 嚴密防守。走步嘅噃。嗰啲仲唔走步？冇啦，唔理佢，一樣噶啦，一樣攞翻籃板。揾3個紅衫，唔得就。方老師，嗱，認真啦。靚球！哇，阿 Sam 入晒分啦，8分啦。阿陳 Sir
8-3啊！放開咗個嚴密防守個機制。哇！阿 Sam 暫時得分王啊 ，Sam 啊，全部攞咗8分係你啊！毛仔男仔過你嘅，男仔過你啊！企定唔好俾佢過，佢射就俾佢射，應該唔嚟啊！快攻！哦，快罰！哇！我堂堂係過半場。屌咩啊！打個波俾人哋打。有咩嘢？你有交翻後邊嗰個，一定係交佢，你唔會去嘅，你全部交俾後邊嘅。嗰兩個打波，一個。又係3分合組，自己搶分，勤力。係啊，都係打貼。過去。好，準上嚴密防守機制開動。左邊。好靚啊！好波，一個助攻啊劍，10-3啊！呢期新人王啊！我以為自己有嚟啊！屌！哇 ，Sam 已經攞咗10分啦！你叫佢自己大啲屌！記得10-3啊！阿毛仔，左邊個係你嘅，毛仔，呢個係你99後你嘅，後邊嗰個你嘅。好嘅，10-5啊！老豆防唔到啊！大個半場，係啦，入去。睇住咩隻劍射唔射？可以射，慢慢嚟。所以佢唔識打啦，3號位嗰個攞咗波。唉，多謝啊，多謝。1-1。多謝。1-1，唔打。咩隻風？自己射出嚟。哇，保齡球。阿劍，泵啊泵佢，咁靚。老豆俾翻佢。認真。有啊，12-5啊，仲有3分啊！一定要你綠色。阿媽講嘢，咁咪又係交俾後邊嗰個算啦。哇，睇清咗。咩隻劍？2-1，靚啊！我係方老師。淨係要防住阿劍啫，其他人我唔防啊。咁笑嘅咋？諗乜點搞啊？14打多分先。華叔上一上，華叔。華叔上一上，換阿聲14比，快啲。咩事啊？撞親啦 ，OK。14-5啊啦！俾個機會你哋翻盤啊，你得唔得啊？我哋得分防阿聲，攞咗12分，3分。認真。大心臟，華叔。一球啊！埋啫！唔識人前輩做唔係俾換你出嚟。哎呀，方老師，太明顯啦！絕殺搞掂，呢球搞掂啦！哎，差少少，仲有。都係搞掂，哇搶埋！你哋見唔見到綠色衫啊？你哋見唔見到綠色衫啊？有我戒喺度啊！好噃，14-7啊，14-7啊！認真手一手。絕殺大心臟 ，OK。